小夫啊，小夫，嗱，小夫咧，而家咧就好中意食手啦，嗱，係咪咧？佢食手係食得好得噶喎，中意切手指公啊，中意啊整個虎口位啊咁樣，得啦，好正嘅喎。有陣時冇乜嘢做嗰陣時，嗱，呢個咧就係御用嘅蜜蜂奶，就係仲有一個嘅，不過呢個就得意啲。喂，哎呀，小虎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耶！喂呀，小虎，哇！你個頭，你個口擘到咁大嘅，好咩？好睇啊！而家我唱生日歌喎，下年生日咪得咯。嗱，中秋節你又揸住燈籠100日啦，係咪？唔係喎，80日啫喎，係咯，80日啊！10月20號先至100日。喂喂喂喂，耶！乜你咁㗎？你係咪㗎？Sorry，係10月12號佢100日啦。喂喂，食啲嘢啊！喂，係呀，蜜蜂仔蜜蜂仔。耶，靚唔靚仔啊？啊！佢係寧願手指不要蜜蜂仔啊！算罷啦，但係我會努力嘅。喂喂，食啊食啊食啊！佢真係唔中意食奶嘴喎，佢中意懟呢隻叉佢。佢好難戒嘅，媽媽。喂，媽媽，食咗中意食手指嘅小朋友，會唔會好難戒㗎？但係唔俾佢食又好似，咁就係啦係啦，嘟嘟嘟嘟嘟嘟嘟，咦？係咪成功咗咧？你想瞓咁啫。其實我唔想佢長時間食奶嘴，因為佢對佢牙仔唔係好好。只不過就係唔想佢啜手啜太多，因為先有菌啊嘛。都係中意食奶嘴。哎呀，唔中意食奶嘴，中意食手。喂，嚟啊，學習下啦，係呢。